個大細一定係要啱啱好嘅，裏面可以有一啲嗰啲白色嘅裏面咧，如果染佢，等佢裏面咧就裏面嘅層次，裏面嘅層次比較多一啲咯。呢啲紙都好靚。呢啲係靚嘅，但係咧佢有個弊處就係畫嘅時候咧，佢比較好容易會得硬。但係我啲紙咧就我畫嗰啲山水畫裏邊咧，我畫到好大張嘅。但係有時候咧就嗱，好似我用呢個可能大一啲嘅咁樣。佢有啲咁啫。嗱，好似呢張畫裏邊有一個兩個都係同呢張畫係有啲呢啲咧染落去以後咧，到時咧呢度下邊咧就往下，呢個咧就昂翻上嚟，所以有時張畫咧就即係其實咧就即係你睇下點樣嚟到將佢方向。其實呢個係你啱啱攞呢啲白嘅咧，要帶翻佢，等佢凸翻佢。晶姐，你咩花呀？我而家學緊嘢。咩花啊？咩花啊？牡丹啊！牡丹啦，牡丹。啲牡丹咧就比較容易搞出嚟比較。你搞晶姐，你會談啊？你可能夾不到。我請教佢，請教佢。而家學緊嘢啊！佢呢個玫瑰上以為是梅花㗎。你陣間慢慢執實嘅，我知。嗱，大家呢個白咧就有一種佢